大家好啊！我翻咗嚟啦。我之前啱啱去呢度嗰度買咗啲嘢啦，咁差唔多農曆新年咧，佢有個亞洲節日咧，就Asia Festival 啦。咁我就買咗少少嘢。咁每一次咧喺亞洲節嗰陣咧，就我多數中意買咧，就係呢一隻嘅。呢一隻麵包糠，咁呢隻係日本麵包糠嚟嘅，咁炸出嚟啲嘢咧就非常之正啊，好食啊！咁佢細細包，咁你好快用晒嘅，咁用唔晒嘅話咧就擺過一個密封嘅個 container 裏邊啦，咁可以keep 住用好耐下嘅。咁我見到佢嘅有效期咧去到2027年嘅3月先到期，所以咧我就一次過買2包。咁跟住咧就買咗嗰個提子啦，佢有2種味道嘅提子係 mix 咗嘅，咁磅幾銀好似做緊特價嘅。跟住咧就番茄仔啦，咁呢隻番茄咧就非常之新鮮啦。價錢咧就可能貴咗啲啲咁多，但係冇乜所謂啦。咁呢度都係磅幾銀到嘅啫 ，OK 啦，係咪先？咁雞咧，我次次去呢度咧，如果好多朋友睇開我啲 blog 嗰啲人咧，就知道我每一次去親德超咧，我一定會買雞嘅。咁呢隻雞咧，我食咗好多年啦，非常之好食。咁佢有少少雞味啦，冇嗰啲鞋實實啊，同埋好滑啦。煲湯咧就都得。咁如果做嗰啲白斬雞啊、浸雞啊、鹹雞啊，都係佢噶啦。煲湯又係佢啦，我次次都係買佢嘅。咁呢隻就非常之好食嘅，我已經講過好多次，同埋咧我係之前介紹啲湯類嗰陣咧，我都係用呢隻嘅，呢隻雞嚟嘅。OK，咁跟住咧就嗰個sweet potato 啦。咁呢隻咧我都係多數會買嘅，買翻嚟做下早餐都好啊嘛。咁我多數會用嗰啲蒸爐咧，一次過蒸晒佢，擺雪櫃嗰度。咁一日想食嗰陣咧，仲用氣炸爐炸一炸，咁要食得噶咯喎，當早餐非常之方便嘅，好似1磅1磅20都唔使，119好似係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嗰個摩登瓜子啦，我都好少喺出邊買摩登瓜子，我都好少食嘅。農曆新年差唔多嚟啦，咁我就買一包咧應下節啦，因為佢寫住咧佢係 roast and salted， 即係佢要焗過啦。跟住咧就有少少鹽味，即係有少少鹹味嘅。因為之前咧我啲同事咧就西班牙翻嚟嘅，佢攞咗啲西班牙啲摩登瓜子俾我食咧，係完全冇味嘅。所以見到佢呢度係鹹味咧，我試下。否則咧就喺中超嗰度買咯。咁我第一次買試下，唔知好唔好食。咁跟住最重要咧就要買咧，農曆新年咧一定要買嗰啲桔啦。咁呢隻咧係一盒盒咧就每一年都有得賣嘅，有多數我都去摩利臣買，但係今年摩利臣就冇去到，見到呢度有我就買咗一盒，2磅幾銀嘅啫。咁因為咧佢呢啲係大桔嚟噶嘛，佢係有葉嘅，睇下啦，呢啲有葉嘅嗰啲桔係嘛？係啦，有葉嘅，所以咧就即係 just for 農曆新年啊 ，just for Chinese New Year 啦，係咪？咁多數咧就會買啲啦，大吉大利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好簡單嘅一個分享。今日咧我就去咗呢度咧，就買咗咁多嘢，咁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多謝你嘅收看喎，多謝晒。我哋下次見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心想事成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咯喎，拜拜。